唔怪之得你唔怕夜尿，日日飲呢個啊？呢個係我哋老祖宗嘅智慧啊！你飲上一段時間，就知道佢有幾巴閉噶啦。我以前啊，一晚起夜3、4次，搞到冇覺好瞓，直到遇到佢。如果你都有呢種煩惱啊，呢個套方法一定要試下啦。出邊就算使10萬蚊都學唔到嘅，不過咧佢就好平嘅，成本唔使2蚊雞啫。材料喺屋頭屋巷同埋村頭村尾，你都可以揾到嘅。無論係青年仔定係上到年紀嘅朋友，如果你飲少少，就算屙薯鼠，瞓着咗容易俾尿急上，一晚起夜3、4次嘅話，你學識咗呢個方法，你就唔使到處打聽，周圍去揾偏方噶啦。其實夜晚起夜次數多，日間上廁所比較頻密，呢種情況喺中醫嚟講，多數係腎氣不足，冇辦法祛濕膀胱引氣嘅。今日呢個土方法咧，係我哋老祖宗傳嚟嘅。喺舊時候，佢比黃金仲要珍貴啊！準備5克石榴皮同埋3克覆盆子一齊去煲水飲，你煲5日就停2日再煲，佢修煉固結，啱晒嗰啲腎虛不固、引發夜尿到嘅朋友。重點係啊，呢啲材料你千祈冇買到流嘢或者質素差嘅，唔係嘅話你食幾多都冇用噶。如果你唔知道點揀材料或者嫌麻煩，唔想自己煲啊，喺視頻左下角有打包好嘅秘製茶包啦，你帶翻去好似我咁，用滾水沖3、5分鐘你就可以飲噶啦。有需要嘅朋友快啲去試下啦！